2023年中二嘅第二學期考試卷，咁個咪比較差少少，請大家唔好太介意。咁啊，逐題講啦。第一題咧，我哋做 factorization 嘅，咁所以你見到咧題目係咁樣。咁我哋見到咧三嚿嘢，但係其實佢唔係一個 identity 嚟嘅，咁所以其實純粹照抽嘅啫。咁所以就抽個 y 二次出嚟，剩翻 y3x 加3。B part 咧題目係咁呢啲題目咧，第一件事咧一定係會用翻 A part 答案嘅。咁我哋見到咧，而家 A part 咧同呢個係相同嘅，咁咧呢嚿嘢係多額外多嘅。咁所以咧 A part 咧，我哋用翻 A part 嗰嚿嘢咧，我哋用翻 A part 答案啦。咁然之後去到後面啦，咁後面咧應該要抽個負出嚟嘅，因為你發現咧後面所有嘅正負啱啱調轉咗嘅。咁順便調埋位啦。好啦，而家咧有兩個 term 喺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每個 term 抽成個負出嚟。咁剩翻咧後面 y 二次減一。好啦，咁但係記住咧，你係未做完呢條數嘅，因為咧 y 二次減一咧仲可以拆做 y 加一 y 減一。好，跟住第二題 A part 都係 factorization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照做啦。咁呢個係喺 A 二次減 B 二次嘅樣嚟嘅，咁所以咧就 A 加 B，A 減 B。B part hence 即係咧一定要用翻 A part 答案嘅。咁然之後咧，今次咧我哋要做啲複雜啲嘅嘢啦。咁第一件事咧，提翻大家呢度所有嘢咧都有括號保護住嘅，咁所以咧你唔可以就咁約嘅，唔可以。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做咗 factorization 先。第二樣嘢 hence 咧，應該係講緊呢嚿嘢同呢嚿嘢啦。咁所以咧，我哋要將左上角呢嚿嘢咧換翻做 A part 答案啦。咁下面咧就抽個 x 出嚟啦。好，右邊咧我哋除法變乘法咧就上下調轉，然之後下面順便抽埋個2出嚟。跟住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約分啦。咁佢約嘅時候咧，成個括號約，咁呢個數字還數字約啦。咁然之後咧，成個括號約，咁所以我哋就得翻上面咧就得翻2y 喺度，下面得翻 x 喺度。第三題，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做 rationalization 嘅。rationalization 做嘅方法咧就係上下一齊乘翻個分母嘅開方嚟。咁所以咧，下面咧開方二同開方二會變普通二，咁上面咧就3開方2。咁然之後咧 B part 3開方2減3開方，要 simplify 啦 ，hence 即係表示我用翻上面嘅答案。咁上面咧應該做咗呢嚿嘢，咁我哋咧就會換翻做呢個答案啦。咁所以咧就3開方2減3到塊2開方2減3開方2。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抽個開方2出嚟。咁所以咧，最終答案咧就係7 over 6個開方2。好，第四題咧，佢就話啦，喺唔同鋪頭咧嘅曲咧係唔同價錢嘅。Shop A 咧就8蚊罐，Shop B 咧就5罐咧就30蚊。跟住咧題目嘅話翻到 ratio of the rate，咁所以第一樣嘢咧，我哋首先計咗個 rate 先嘅。咁 A 咧已經係個 rate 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要將 B 都轉咗個 rate。咁所以第一樣嘢咧就係 price rate in shop B 啦。咁咧就係呢度呢條斜線有啲除法嘅，咁所以咧係錢除價錢，咁所以錢除有幾多支嘅，咁所以咧30蚊除以5個 bottle，咁咧就係6蚊一支。咁所以而家你知道
幾錢啦。咁而家最尾咧，我哋要計呢兩個 race 嘅 ratio，即係將呢兩個數咧變成一個 ratio。咁所以咧就話 apply the ratio 啦。咁好簡單咧，就係 A 比 B 啦。咁所以咧，你知單位一樣啦，咁所以單位其實直接約咗嘅啫。咁所以咧就4:3啦。好，第五題咧有幅圖嘅，咁幅圖如下啦，咁條線唔係好直，唔好介意。A part 咧佢叫你 prove 呢只係直角嚟嘅，咁我哋證明直角咧，我哋不外乎得converse of Pythagoras 嘅啫。咁所以咧而家牽涉到呢隻角咧有兩個三角形嘅，咁好明顯咧細三角形我哋多啲資料啦，咁我哋用細三角形啦。咁所以第一件事咧寫清個題號先，5嘅 A 啦，咁 in triangle BCD，咁第一樣嘢咧 converse of Pythagoras。記住咧，寫清楚啲邊嘅名，BC 加 CD 嘅 square，跟住16 square 加12 square 啦，咁撳機就係400嚟嘅。咁然之後咧，另外一邊即係 BD 嘅 square 啦，等於20嘅 square 等於400啊。咁記住寫啦，因為 BC square 加 CD square 等於 BD square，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個結論就係。佢係直角三角形啦，咁但係今次冇問你，咁所以就直接寫啦。個 BCD 咧係90度，記住證明題咧喺最尾個紅線寫 reason 嘅，就係 converse of Pythagoras。咁 B part 咧就問你 perimeter 啦，咁 perimeter 咧咁我哋爭呢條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其實你要計成條方便啲嘅，咁但係咧記住咧呢個直角咧你自己計出嚟嘅。咁所以例如 B part 去計嘅時候咧，記住你都 stay 多一次呢隻直角啦。咁例如我哋今次現 ACE 啦，咁首先咧就話個 ACE 咧係90度嚟嘅，原因咧係 put 或者 put 現 A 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先至再用 Pythag 咁樣 AC square 加 CE 即係12加28嘅 square 啦，等於50嘅 square。原因係記住寫 reference Pythagoras theorem 啦。咁然之後用你聰明才智解咗個方程式啦，咁 AC 咧就會係30 cm。咁所以咧你就知道啦，呢個 AB 啦，即係呢個仔啦，咁就會係30減16，咁即係14個 cm 啦。好啦，再睇翻題目，原來咧佢係問你呢個 shaded area 呢個 parameter 嘅，咁所以咧呢4條邊相加就係答案啦。咁所以咧 parameter 就係咧4條邊相加。記住寫單位。好，咁第8題咧就係文字題嚟嘅。咁佢就話而家 Daisy 100蚊啦，如果佢買3個 bottle of milk 同埋8個 chocolate bar 的話咧，咁佢就要多11蚊。咁然之後，如果佢2個 bottle of milk 同埋7個 chocolate bar 咧，咁佢就剩翻16蚊。咁第一咧就係而家題目你見到佢俾咗2個條件、2個情況你啊。咁而佢又講緊兩個物件喎，即係個 milk 同埋 chocolate bar 啦。咁擺明咧就係玩 simultaneous equation of two unknown嘅。咁所以一開始咧，記住 let 到佢 let，記住 let 嘅時候咧 let 埋個單位，咁我哋 let x 咧，咁記住咧係 let 個 price，唔好就咁 let 一個 bottle 啊。咁抄翻題目嘅字就得㗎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根據題目嗰兩句嘢嘅原意啦，咁你就可以寫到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化簡啦。好啦，咁開始 solve 個 simultaneous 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有兩個方法嘅，咁就係 substitution 啦，咁同埋加減 elimination。咁我哋話 substitution 最好用嘅時候咧，就係如果佢其中一個 unknown 咧係冇數字根嘅，咁但係而家4個全部都有數字根，咁所以咧
就唔係咁好用啦。咁我哋咧就用加減 elimination 啦。咁但係咧，我哋發現咧，而家咧啲數字都對唔齊嘅，咁我哋咧需要兩條式一齊乘大佢。咁你要寫嘅時候咧，寫清楚你做緊啲乜嘢咯。例如我哋而家對齊個 x 嘅，咁 x 咧對齊應該係6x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式要乘2，咁所以咧就變到6x 加10y 等於222啦。咁然之後咧，二式咧要乘3啊，咁呢個就係6x 啦加21y。咁同樣地咧，譬如俾翻名佢啦，要3同4啦。好啦，既然咧而家對齊咗啦，我哋睇到，咦兩個正負相同喎，咁你用加定減咧先可以互相抵消佢哋。咁今次擺明咧用減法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寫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大減細啦，不如咁啊4減3啦。咁咧就要寫翻啦。咁咧最好抄一次個題目，同埋記住加括號。好，然之後咧再化簡，再擺括號，將個負乘入去入面。咁右邊等於30啦。咁然之後咧，左邊咧就得翻 y30，咁 y 咧就係6啦。咁但係記住咧，你係未計完呢條數嘅，因為咧你仲有個 x 未計啊。咁所以咧，你要將個 y 咧塞翻落去任何一條式度。咁你可以塞去任何一條式度嘅。咁例如我塞去一式啦，咁就變咗3x 加8。咁今次塞個6落去啦，等於111。咁所以咧，你好快計到 x 咧係21。咁計晒之後咧，最尾記住寫題解啊。咁題目咧淨係問你 milk 嘅價錢啫。咁所以你今次題解咧可以淨係寫 milk 嘅價錢。咁當然啦，呢題咧，如果你直接係約咗個 y 嘅，直接計 x 出嚟的話咧，咁你就唔需要補翻計個 y，咁可以直接寫題解啦。咁 B part 咧就係話 Daisy claim 佢話而家佢可以夠錢去買3個 bottle milk 同埋4個 bottle 4個 chocolate bar。咁 do you agree explain answer？咁第一樣嘢咧，記住 explain answer 題目咧唔係叫你作文，唔係叫你寫論點啊，而係叫你做比較嘅。咁今次咩同咩做比較咧？佢話夠唔夠錢？咁當然咧係佢要買嘅嘢同埋佢有嘅錢夠唔夠啦。咁題目一開始講咧，佢有100蚊嘅。所以而家你要做嘅嘢咧，其實就係計下佢想買嗰樣嘢咁大過定細過100蚊。咁計嘅時候咧，記住佢而家想買3個 milk 同埋4個 chocolate bar 啦。記住寫翻清楚你計嘅嘢。咁所以第一句咧，我哋要寫翻我哋其實想揾嘅嘢係。冇 S 嘅呢個，我哋計緊3個 milk 同埋4個 chocolate bar 嘅 total price。個價錢咧就係3乘以21啦，加4乘6，咁 total 計咗係87嘅。記住寫單位。好啦 ，total 87蚊啦，即係佢夠錢買啦。點解啊？因為而家啲嘢細過100蚊啊嘛。咁記住用大過細過等於或者不等於去做比較。咁細過100蚊啦，咁所以咧而家就話啦 ，Daisy 咧係講得啱嘅。好，第七題咧有個圖像嘅，咁自己睇翻個份卷上面嘅圖像啦。咁 A part 咧佢就問你 total 有幾多人啊？咁所以咧你逐條巴咧數翻有幾多人，再加晒佢咧就係答案啦。咁記住要寫翻題解答句嘅。咁所以咧，咁照抄翻題目啦。咁咧呢度你可以慢慢寫法加法嘅，咁但係你發現題目得1分嘅啫，咁咧你就可以直接寫答案，咁咧就係50啦。咁當然啦，如果佢有2分的話咧，記住寫翻個步驟出嚟。B part
B part 咧就比較特別嘅，佢哋 explain 個 answer，咁但係咧佢就話啲價錢可唔可以細過39500啊？咁第一件事咧，點解上面我畫翻幅圖大約係點啊？咁樣啦，咁呢度係截咗嘅，咁然之後咧你發現咧佢第一條巴咧係44.5，然之後下一條巴咧即係有條巴啦，咁下一條巴咧會喺54.5，如此類推嘅。咁你發現個數字相差咁遠，點解咧？因為咧呢度係下面寫住咗係$1000嚟嘅。咁所以咧記住係差咗1000倍嘅。咁所以而家咧題目問嘅39500咧，大約咧係喺呢啲位嘅。實際上喺邊個位咧？其實你計到出嚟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呢度成個距離咧係1萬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知道咧，呢度至呢度咧係1萬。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半格咧係講緊5000啊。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呢個位咧就係題目所講嘅39500嚟㗎。咁所以當然啲motorcycle 唔可以平過呢個價錢啦，因為第一條棍咧就係個最低咧已經39500啦。咁所以咧你可以咁寫嘅，我哋話呢個叫做 lower 班啊。咁你就話啦，因為咧39500啊係個 lower class boundary of 呢個 class， 咁你可以話 of the first class 啦。interval 啦。咁所以咧，我更正翻少少先，我睇出題目，佢唔係話可唔可以細過呢個數，佢問係可唔可以等於呢個數。咁呢個咧又牽涉到呢個問題啦。我哋話咧逢親呢啲踩界位咧，都係歸大啲嗰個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係可以等於39500嘅。不過咧佢呢個 class 上面嘅嘢咧唔可以等於佢嗰個upper boundary， 佢係可以等於 lower boundary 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可以等於啦。咁所以咧，咁然之後繼續啦 ，C part 咧就話而家係咪有一半嘅 motorcycle 咧係貴過89500啊？咁要 explain 個 answer。咁同樣地咧，你揾翻89500大喺邊個位啦？89500咧應該係喺84.5同埋94.5中間嘅。咁你可以試下加埋隨意嘅，你會發現咁啱咧，呢個咧就係89500嚟嘅。咁所以咧，而家咧你話 above 啊嘛，咁所以你將高過佢嘅棍咧加晒佢就得啦。咁所以咧，你第一樣嘢咧要同人講有幾多個 motorcycle 咧係多過佢嘅。咁抄翻題目嘅字啦。咁都係數嘅啫。咁通常咧，你會數到有25個嘅。咁然之後咧，記住唔好就咁寫 agree 喎，因為一來咧題目有3分啦，你知道咧你有3個 point 先到3分嘅。咁二嚟咧，你要強調 half 嗰個樣嘢啊嘛。咁咧你要同人講25其實50嘅 half 嚟嘅，因為呢題咧係證明題，咁所以咧你需要寫好個表達。咁所以第二步咧，你要話佢係一半嚟嘅。咁你可以用不同方法 ratio 又得，或者咁隨意又得。咁例如用 percentage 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我譬如我計冇percentage 啦，咁抄翻 A part 啲字啦。咁咧 total 有50個，而家你數到25個，跟住50%。咁而家咧好清楚咁同人講到 half 呢樣嘢，喺數學上講到 half 呢樣嘢咧，你最尾先寫 yes 或者 no。咁所以今次係 yes 嘅。咁啊 Eden 咧就講啱咗啦。
好，第8題咧叫你證明 congruent triangle 嘅。咁第一 A part 咧，佢叫你做 BFE 啦，同埋 CG。咁第一步咧，記住跟翻啲格式寫啊，in triangle 邊度。咁同埋咧，唔好一開始寫結論啊，證明題只可以最尾一句寫結論嘅啫。好，咁樣咧 congruent triangle 我哋話3個條件啊嘛，咁呢三個我哋揾啲條件出嚟啦。即食嘅就係呢個等於呢個啦。跟住我哋仲見到一個 right angle 平衡咧都係講一個資料嘅，平衡應該係講個角度嘅。咁你可以話平衡，所以兩隻角一樣就得，兩隻角一樣就得。咁意式型啦。咁所以咧我哋開始寫啦。咁第一樣嘢咧，先寫個意式型啦。咁所以咧角 BFE 等於角 CGE，記住寫 reference。今次係 alternate angles，記住寫平行線。好，跟住題目送嘅，記住跟翻英文字母順序。咁今次係 given 啦，跟住最尾 BEF 咧等於 CEG， 原因係 right angle。咁所以咧，咁我哋今次儲齊3樣嘢咧，就係照抄題目啦。好，今次咧係角啦、邊啦、角啦，咁所以咧係 ASA。B part 難啲啦，今次咧要你證明呢個同埋呢個3個 congruent 啊。咁同人哋可以睇下有冇啲即食嘅嘢先啦。即食嘅咧就係兩條邊一樣啦。咁另外咧，我哋應該要用 A part 嚟做 B part 嘅。咁所以 A part 同 B part 最大嘅關係咧，就可以令到呢兩條線一樣長啦。咁我哋仲要揾多一樣嘢㗎。咁你發現邊長咧已經揾唔到啦，咁所以我哋諗角度啦。呢兩隻角一樣，咁所以咧佢嘅對家即係呢兩隻角咧都會一樣大嘅。咁呢度咧諗就好簡單，但係寫嘅時候咧有少少複雜嘅。咁我哋一齊睇下點寫啦。咁 B part 啦，上面 A part 嚟嘅。同樣地咧，咁首先 in triangle 先啦。我先講咗呢兩條邊先。咁呢兩條邊咧係一樣長嘅。咁咧你就話 BF 係等於 CG， 點解？因為 congruent triangle。咁所以記住寫翻，由於我哋係 A part 證明嘅，咁所以咧你 B part 咧要抄一次個結論。咁你可以話佢係 proved 啦，或者 proved in A 啦。咁所以咧 BF 咧係會等於 CG 嘅，原因係 cosine congruent triangles。好啦，然之後咧，我哋想話呢兩隻角一樣大啦。咁今次咧小心啲，要小心啲寫啦。咁寫嘅方法咧如下，我哋可以話咧角 AFB 咧加角 BFE 咧係等於180度。原因咧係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啊。咁所以咧角 AFB 咧就會180度減角 BFE 啦。咁同樣我哋將相同嘅嘢做一次啦。所以角 DGC 咧加角 CGE 咧等於180度啦。原因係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啦。咁記住咧，我哋咧係用加法嘅，唔好一嚟就即寫減法啊。180度減角 CGE 啦。好啦，由於咧我哋知道咧嗰兩隻角一樣大啊，即係咧 BFE 同埋咧 CGE 一樣大。好，點解？因為 congruent triangle。咁但係上面寫咗啦，咁我哋呢度可以寫多次，或者唔寫都得。咁我今次唔寫啦。咁但係原因咧係 co-angles congruent triangles。咁所以咧我哋又知道咧，由於呢兩嚿嘢一樣，咁所以呢兩嚿都一樣。咁所以咧角 AFB 就等於角 DGC 啦。咁今次咧呢行就唔使寫咗分散。去到最尾，題目送嘅即食嘅嘢係 AF 等於 DG。咁所以記住寫翻係 given 嘅。咁最尾埋就啦，所以咧兩個三角形咧係 congruent。咁睇翻咧直角係夾住條邊嘅，咁所以答案係 SAS。好，第9題 A 咧，佢問你
兩個三角形係咪 similar？咁其實你都 feel 到佢 similar 㗎啦，因為咧啲比例係對晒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話要證明佢係 similar 啦。咁第一樣嘢咧就寫翻 in triangle 啦。咁然之後咧，證明佢 similar 嘅方法記住啦，角度啦，呢度有 common angle 啦。比例嘅時候，呢條邊比成條邊。另外寫嘅時候咧，記住寫角度嘅，先寫條邊長嘅名出嚟先。然之後咧，再計個分數，再化簡。咁記住，計完兩個2/3之後，3/2之後咧，你要同人講，我哋而家發現咗佢哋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呢句你都要寫埋嘅。證明題咧個表達好重要啊，咁所以咧記住寫好啲，唔好介意寫多啲嘢。好，跟住另外咧仲有隻角嘅。咁原因係 common angle 啦。咁所以咧而家咧佢哋咧就係 similar。原因係 ratio of two sides include angle。跟住 B part 佢問你咧，呢兩條線係咪 parallel？ 咁其實一定 parallel 嘅。咁原因咧，你可以用F 型啦。咁所以呢兩隻角一樣，咁所以佢就一樣大啦。咁佢點解兩隻角一樣大啊？咁我哋咧用翻 A part 啦，因為咧我哋 A part 證明咗triangle CAB 咧 similar to triangle CDE。咁記住寫翻。咁記住你用嘅時候，用翻 A part 結果嘅時候咧，你記住寫翻個 A part 最尾嗰句出嚟啊。咁所以咧 CAB 咧直角又等於 CDE， 原因係 co-angles similar triangles。咁所以咧最尾咧 AB 係平衡 DE 嘅。記住平衡嗰個 reference 咧，就係寫最尾，即係平衡嘅證明嘅最尾，佢係 co-angles equal。好，咁題目有幅咁嘅圖嘅。咁如果你冇睇題目，直接睇幅圖的話咧，咁你又蝕咗啲資料㗎啦。因為呢幅圖咧，題目第一樣嘢佢講係 equilateral 嘅，即係表示咧呢三隻角自用60度啦，一樣長啦。第二樣嘢咧，佢係講咗兩隻角咧有兩倍關係嘅。佢話咧呢隻角咧同呢隻角咧係兩倍關係嚟嘅。A part 咧叫你計 BAD 啊，咁其實你已經好清楚啦。成隻角60度，咁而家係1倍同2倍關係，咁咪即係除翻3份咯。咁所以呢就係20度嚟嘅。咁寫嘅時候咧，我哋寫清楚啲啦。有咩 in triangle ABC 啦？點解佢60度啊？咁第一樣嘢你要寫清楚俾人知道，你知佢60度啦。第二樣嘢點解啊？因為佢係 equilateral triangle，咁所以咧個 reference 係 property of equilateral triangles。好，第二樣嘢啦，我哋話咧兩個相隔，咁你可以叻佢做 x 就得嘅。咁例如你堅持唔叻咧，你可以咁樣寫。然之後咧，用題目提供嘅角 CAD 等於兩個 BAD， 咁所以角 BAD 咧，今次 CAD 換成兩個角 BAD 等於60度，咁然後加埋係3個啦，調過去變除啦，咁所以咧角 BAD 咧就會係20度啦。咁啊寫翻20喺度先啦。好啦，跟住咧題目咧就問你角 ADE 是否一個 equilateral 嘅 triangle 啦？咁第一樣嘢你要決定嘅咧就係邊兩條邊係一樣長嘅。咁就咁睇啦，咁應該係呢條邊同呢條邊一樣長嘅。咁然之後咧，我哋諗翻證明 isosceles 咧，我哋應該話佢直角一樣。咁所以咧條邊就一樣。所以咧而家我哋由證明邊一樣咧，就變成咗證明兩隻角一樣。咁我哋咧就各自計下呢兩隻角幾大啦。好，咁樣 B part 第一件事咧，我哋計下呢隻角幾大。咁呢隻角咧好簡單啫，用翻 A part result 得㗎啦。角 CAD 咧即係兩隻 CAB 啦，咁所以咧就2乘20度等於咧40度，因為題目送嘅。其次啦，咁呢隻角咧比較難計啲嘅，咁但係唔緊要，其實咧都係玩 angle sum of triangle 嘅啫。咁你可以用呢邊呢個或者呢邊呢個都可以嘅。咁例如我用右邊呢個啦，
好，右邊呢個嘅時候咧，記住寫翻清楚啦。In triangle ACD 啦。咁第一樣嘢咧，ACD 咧係送嘅60度，原因同上面一樣係 property of equilateral。跟住第二樣嘢啦，而家 angle sum 咧，即係加晒佢咧，會係180度嘅。咁所以個 EDA 啦，加翻其他嘅角啦，即係加翻40度啦，加翻20度啦，再加翻頭先計咗嘅40度，等於180度。咁原因咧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咧，所以好快你計到咧 EDA 咧其實係40度嚟嘅。好，既然兩隻都係40度咧，咁佢就 equilateral 啦。咁記住寫好啲。第一樣嘢咧，你要同人講翻，而家我哋發現兩隻角一樣大啦，而且咧用翻呢個三角形入面啲點嘅名，咁所以咧角 EAD 咧就要角 EDA。咁記住知道等於幾多咧，要寫埋幾多嘅。今次我哋知道40度啦，咁所以我哋就話佢兩條邊咧一樣長啦。reason 係 side of equal angles。好，咁最尾回應翻題目問你 isosceles 嘅，咁咧你就寫翻啦。所以三角形 ADE 咧係一個 isosceles。咁記住總結咧就寫翻正式英文啦，咁唔好寫簡寫啦，亦都唔好畫三角形，寫翻文字。好，第11題，咁題目咧就話而家有 male 有 female 啦，咁而家 male 同 female 咧個比例係4比7嚟嘅，跟住然之後各自有啲人走咗之後咧，咁然之後佢個比例會變做7比12，咁然之後問下你未走之前原本有幾多人喺度？咁第一樣嘢你知道啦，計 total 人數其實即係佢想你計男人加女人嘅人數啦。咁第二樣嘢咧，比例咧有兩個玩法嘅，第一個玩法咧就係你可以設 XY， 男係 X 女係 Y， 咁然之後咧就用翻份數去處理，男人 over 女人等於比例嗰個變數份數。咁但係咧更加簡單嘅處理方法咧，就係如果題目俾比例你咧，你用 K method。咁所以咧，我哋用 K method 的話咧，我哋就叻啦。男人咧有4K 個，咁咧7K 個咧就係女人。咁記住用 K method 嘅時候咧，要寫 K 不等於0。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咧就用咗第一個資料，即係4比7啦。咁然之後咧，第二個資料嘅用法咧就係而家少咗人啦，咁所以咧而家4K 同7K 係實數嚟嘅，我哋可以直接減 4K 同埋7K 減咗6個。佢哋話而家新嘅人數嘅比例咧係7比12。好啦，咁然之後咧比例我哋就可以用翻正宗嘅比例處理方法啦，比例轉做份數。好啦，然之後交叉相乘啦。最尾左右調位，咁 K 咧就係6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計到男人同女人啦。咁但係今次咧唔係問男人同女人喎，今次問你總人數喎。咁所以你題解咧你就唔需要抄一次上面啦，直接答佢總人數幾多。總人數咧就係4K 啦，加7個 K 啦，咁所以咧就係66人啦。第12題，題目咧除咗幅圖之外咧，其實咧仲講埋呢兩個三角形咧係 similar 嘅。咁如果係 similar 的話咧，咁你好快知道咧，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見到個 similar triangle 樣啦。呢個其實可以計到係直角嚟嘅。咁但係問題嚟啦，我哋 A part 咧叫你計 PR。咁直角三角形或者普通三角形咧，我哋咧有幾個方向去做嘅 similar triangle 啦，或者 Pythagoras 啦，或者係 sin cosine 啦。咁今次咧，我哋要睇下我哋嘅資料啦。
我係得兩個資料啫，連埋我哋計條邊咧，咁擺明第一樣嘢係玩右邊呢個三角形啦。第二樣嘢咧就兩條邊加直角咧，咁我哋咧就玩 sin cos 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寫翻啦，現 triangle ERS 啦。今次咧係 cos 嚟嘅，cos 62度咧等於 PR over 17。咁然之後將個17乘過去啦，PR 等於17 cos 62度，咁啊自己撳機啦。咁但係記住咧，我哋而家係 A part，咁 B part 有機會用翻 A part 答案嘅，咁所以咧記住拎咗多幾個位先，之後咧再拎翻三個位，咁然之後記住寫翻啦，call to 三個式式，然之後咧 B part 咧佢問你PQ 嘅長度。咁咧，今次咧擺明咧用翻 A part 答案啦，再加埋我哋而家計緊呢條啦，咁就做邊啦？即係我哋爭一直角啦。咁直角咧，我哋可以睇翻題目，我哋有咩資料未用嘅？我哋未用嘅資料咧就係 similar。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呢度呢個三角形咧有直角係62度嚟嘅，咁咧對翻咧應該係呢直角62度嚟嘅。咁所以第一件事咧係要寫翻啦，因為咧 PQR similar to SPR。原因咧係結分嘅，咁所以咧個 PQR 咧就會等於個 SPR，咁呢個叫做 coangles，similar triangles 啦，咁所以咧佢就係62度啦。咁而家呢隻角都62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去玩呢個三角形啦。咁你記住寫翻咧 in triangle PQR 啦，今次咧係 sin 嚟嘅，sin 62度咧即係呢隻。就會等於 PR 同埋 PQ。咁 PR 咧記住用翻6個小數位，或者用翻佢個 exact value。咁所以今次用6個小數位啦，除翻下面我哋想要嘅 PQ。咁所以 PQ 咧就會等於咁 PQ 咧就會等於咁今次咧我哋唔會再用翻個答案啫嘛，咁直接出3個式式就得啦。A part 咧，咁題目俾咗條式例，咁純粹只係 change 錯 subject 啫。咁今次咧個 subject 要係 H，咁所以我哋將啲嘢逐樣調過去啦。咁先調呢度，再調呢個，咁就得噶啦。咁所以咧，將分子分母調過去嘅時候會調轉嘅。咁所以咧，到呢度嘢，然之後最尾咧調過去變減。記住 subject 咧一定要喺左手邊嘅。咁所以咧，記住左右調翻位啦。跟住 B part 咧，其實想用翻 A part 調式嘅。咁今次你自己查翻啦 volume 同埋嗰個 size of the cube 咧係 x 嚟嘅。咁所以你記住代數嘅時候咧，你記住寫翻你想代咩數，咁啊代翻落 A part 調式度啦。咁 x 就等於撳機嘅啫，咁咪7啦。咁但係題目咧，記住唔係問你 x 嘅，題目係問你個高。咁所以咧一定要寫題解。另外要寫單位，跟住咧去睇 C part 啦。C part 咧有少少複雜嘅，咁佢就話而家個 H 同埋 X 咧都各自有啲誤差，咁然之後咧我哋要問你個 V 最大係幾多？咁所以咧我哋應該用翻題目最原本嗰條式嘅 V 等於 V 做翻 subject 啊，咁啊容易用啲啦。咁其次咧，我哋講緊 H 同埋 X 咧都有誤差嘅。咁佢各自嘅誤差咧就係call to nearest cm 啊。咁所以第一樣嘢咧，我哋要知道佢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係幾多？咁佢咧就係1格嘅一半啦。咁所以咧就係1個 cm 乘1/2啦，即係0.5個 cm。
好啦，跟住所以咧，而家 H 同埋 X 咧最多可以度錯0.5 cm。好啦，咁樣而家咧，佢問你最大係幾多？咁所以咧，最大幾多？當然係 H 同埋 X 咧拎到最大啦。咁就會係1/3加0.5啦，0.5啦。咁撳機出到咧，應該係316.875。咁記住寫單位 cm cube 嚟嘅。咁 C 其實好簡單啫，問下有冇機會係317啊？咁我哋計到最大都係316啫嘛，316點幾啦。咁所以就冇可能嘅。咁但係之前講咗啦，我哋話 explain answer 咧，我哋最緊要係比較嗰句句子啊。跟住所以你就話咧，個 maximum possible volume 嗰個 solid 咧就係316.875 cm cube。呢個題目 A part 計嘅，咁記住用大過細過，咁今次係細過317，題目我講嗰樣嘢嘅。咁而家最尾開始所有，it is impossible。咁當然咧，有禮貌嘅寫完整句子啦。就可以抄翻題目嘅字。好，咁幅圖咧就唔好靚，咁去到最尾一題啦。咁 A part 佢問你 PR 係幾多啊？咁其實你眼睇得出啦，其實就係玩派 fact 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呢條邊未有嘅，咁禮貌啲咧咁就寫埋啦。例如 in triangle PRS 啦，咁咧 PRS 咧係15 cm 嚟嘅。咁另外你都可以講埋 ESR 咧係90度嚟嘅。好啦，咁然之後有齊資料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做派 fact 啦。咁就 PR 嘅 square 咧等於嘅 square 加15嘅 square。咁記住咧用派 fact，記住寫翻派 fact 啦。咁然之後咧運用你嘅聰明才智啦，咁佢就係等於17嘅，記住寫單位。好，然之後咧 shaded region 喺呢度，題目咧叫你計佢嘅 parameter。咁 parameter 咧，你睇翻呢嚿咁嘅嘢咧，由3條邊組成嘅。之後計咗啦，呢條邊，因為我哋呢個只係正方形啦，咁所以呢條邊咪就係15減8咯。咁重點咧就係呢個啦。咁呢個其實只係一個1/4嘅圓嚟嘅啫。咁個圓心喺度，半徑係8嚟嘅。咁所以佢由3條邊組成咧，咁我哋直接加埋啦。咁啊，不如我哋預先計個 PT 先啦。PT 咧就係15減8就係7啦。咁所以個 parameter 咧就會係3條邊相加，整件事 PR 先啦，啱啱計條邊，再加頭先計條邊啦，再加1/4個圓啦，咁所以1/4乘2，今次個圓咧個半徑係8嚟嘅，咁所以咧就係2咧乘8乘派。好，然之後用聰明才智咧將佢化簡，咁答案咧就係24加4派嚟嘅。好，咁記住兩件事，第一件事咧要加單位，第二件事咧由於佢係兩個 terms 嚟嘅，所以加單位嘅時候咧要報個括弧俾佢。好，跟住最尾計呢嚿嘢嘅面積，咁樣用翻填補法啦，成嚿嘢嘅面積即係補埋呢個三角形，再減翻呢個三角形得啦。咁成個點計啊？咁就係長方形啦，加1/4個圓啦，然之後最尾減翻三角形。好啦，咁我哋開始計啦。佢個 C part 個 area 咧就會係首先係個長方形啦，加翻1/4個圓，咁個圓嘅半徑係8嚟嘅，然之後再減翻個三角形，個三角形直個三角形，咁形成直方兩條邊咧就底同高啦。好啦，咁然之後用你聰明才智化簡，咁就係16派減4嚟嘅。同樣地，兩件事，第一件事係單位，第二件事咧，由於佢兩個 terms 需要加括弧，